同2個女。你即係作為一個外嫁女啦，唔單止喺朋友親戚面前唱衰我，約我上嚟傾。如果你唔可以好好咁講嘢，咁我就唔傾啦。咁我哋係咁先。你到底劉思慧，你唔使喺度扮嘢，你唔使喺度扮嘢。我細佬點解會變成咁啊？都係咪你害噶？雖然姐姐，我同佢講啊，佢就一個毒婦嚟噶。點毒法？我細佬，你點解2年之間爆煲肥咗60幾斤呢？你話？佢突然之間出現腎功能唔正常，又糖尿病啦，又心臟病啦，而且仲搞到半邊癱咗。醫生話係中風嘅，但係咧呢個劉思慧同我嗌交嘅時候，你唔好開名，我細佬食咗咩養雞？邊個？唔好開名，唔好開名。好，唔講。OK， 佢啊就話我細佬係食咗養雞激素先咁樣噶。你話佢係咪毒婦啊？佢係咪打得少啊？咁係咪啊？阿姐姐，你係咪俾咗啲養雞嘅激素佢食啊？咁係咪啊？主姐姐唔好聽佢亂講啦，瓊姐嘢可以亂食，話唔可以亂講啊！我嫁咗入嚟你屋企咁多年，對你細佬點樣？你係清清楚楚噶。我聽教聽話，相夫教子。如果唔係，我依家仲會有機會喺度同你講嘢咩？你話呸！你唔使同我扮嘢，你聽教聽話，你相夫教子，你配唔配講呢幾個字先？我細佬而家瞓喺度，喐都喐唔到啊！你好啊，帶住2個女喺外家食完飯，先死翻屋企喎。我媽幾十歲年紀啊，仲要日夜照顧我細佬。我媽話咗你幾句啫，你啊真係一啲都唔尊敬老人家，仲鬧我媽喎。你話咁嘅人啊，雪姐姐，我細佬如果唔係俾你學成咁啊，你夠膽咁同我媽講嘢？雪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真係惡毒到咩程度？簡直賤格，簡直喪盡天良。我問你啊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啊將我細佬屙出嚟嗰啲屎啊尿灌俾我細佬食啊！我媽親眼所見㗎。咁真定係假？姐姐打電話俾我，係真㗎。阿姐姐係真㗎，我想報警㗎啦。仲有好啊，你講嘛？你講，俾佢講埋先，我就聽佢點講。俾我講埋。本嚟咧，我做就爭證據㗎，但係最衰我冇證據。本嚟咧，我就想裝個攝像頭，一裝咗佢就拆咗啦。我一裝佢拆咗，點解咧？肯定係佢又裝咗，我懷疑佢就係想折磨我細佬而家。哇！真係好笑啊，瓊姐，你呢鋪話法真係講到你喺度唔好冤枉我喎。我日頭要看鋪。我哋喺出邊喺我外家度食飯啊，係因為我唔想增加你阿媽嘅負擔啊，我唔想佢咁辛苦啊。畢竟佢照顧你細佬已經夠攰噶啦。至於啦，你話我灌你細佬食屎食尿係嘛？你冤枉我。咁你到底有冇灌啫？咁小娟姐姐，你知唔知道點解啊？有啊，係我呢啲唔係叫灌，呢啲你知唔知？當年啊，我生完我個細女之後。我仲未出月啦，啱啱先至即係乾淨咗，洗完嗰啲惡露，佢就要同我同房。我記得當時我反抗咗，我反抗啊！你知唔知佢點樣對我啊？扯住我啲頭髮就係咁撞牆。佢阿媽啊見到啊，佢細佬咁樣對我啊，好似冇事發生睇唔到咁樣啊！你知唔知佢甚至乎點樣講啊？佢話你就唔可以順住佢咩？佢話你唔可以順佢一下咩？男人係咁噶啦！哇！當時我真係俾佢細佬啊打到啊，我大小便失禁啊！我點解咁做？你聽完啦，小娟姐姐你就知道佢哋屋企人係幾咁可惡噶。點樣啊？咩幾咁可惡啊？佢細佬啊，叫我啊飲我自己屙出嚟嘅尿，佢問我好唔好飲？喂，唔好飲就要乖乖地聽話。佢激成日屙屎屙尿，我一返到屋企，佢阿媽就話。佢好攰啊！佢話佢細佬太重咯喎，搞到佢成身攰賴賴啊！冇電啦！咁你話啊，小娟姐姐，佢先嗰60零歲，照顧自己個仔啊，佢自己個仔病咗，照顧下唔應該咩？係咪先？我日日啊都做生做死噶嘛，但係啊，真定係假啊，姐姐？我講嘅所有咧，你可以問佢噶。係啊，係你細佬唔聽話，佢話我賤啊！我等佢好咗，佢打死我喎！你睇下，依家啊，瞓喺鋪床都咁惡死啊！你話以前啊，佢。